我哋依家喺台山嘅，唔係講翻今日日子先。今日係2009年1月，喂，今日幾號啊？今日係23號，我哋而家喺台山嘅 M 記。喂，打到個包啊！你入啊！我哋嗌咗個麥樂雞餐啊，9件裝，成28蚊啊！呢個餐貴到閪，超撚貴。喂，攞5蚊嚟啊！喂，攞15蚊嚟啊！邊有15蚊俾你啊？屌你咁！攞20蚊嚟啫，冇得爭住先喎！你神幾得喎？呢條片又會準備上 YouTube 噶啦，呢條片。喂，個主角喺邊啊？唔見人。做咩啊？哦，走咗入廁所。食嘢係嘛？要做3分下。乜嘢啊？冇包嘢啊？啊？嚟啦，多謝啊！冇事㗎，攞咗。哇！個主角終於出嚟啦！幾撚瀟灑？食嘢飲嘢唔準影，唔準拍嘢。係啊！你有食嘢嘅咩？你飲嘢未先？你有食嘢嘅咩？啊？唔好食。開咗啲盒嘢佢。喂，整個醬啦，你唔好真係咁撚插先得㗎。睇下張單啊，叫咗幾啊咁多，整啲醬落去啊！咪佢俾包醬做咩啊？監場爭我5蚊啊！屌你有相為證，你驚我走撚咗你咩？5蚊，冇糧出啊，黑俾啊！如果聽日唔還就10蚊，死你！聽日好唔上。後日就唔15蚊，唔係後日就20蚊，你俾我。再後日就40，一路乘以乘上。主人都未食，你食乜嘢啊？煮乜撚嘢啊？煮人。料。哇！呢期唔掂啊！呢期係咁食短命餐。成日吔乜？翻中間咪吔咯，估佢老母。哇！好痛啊！軍雞殼㗎嘛，先打囚犯用㗎。哇！佢食緊真係好撚型。咁咩個可咁撚多嘢講？哇！唔知可以一拍幾耐嘅？喂，攞翻嚟啊！唔食還錢，還啊！唔玩屌你老母，一粒鳩落你屎坑嗰度啊！出嚟食嘢啦！好，下住咁多先啊！